萬一咧警方係施放胡椒噴霧嘅時候咧係去遮擋㗎。咁而咧喺呢一邊咧現時嗰個警方嘅人數咧係相對比較少嘅，可以見到咧同示威者對峙嘅警員咧都係只係得一層啊，即係我現場見咧大概都係不足30個嘅，見到喺前線。嗱，而家剛才咧有啲示威者就衝前啊，咁咧警察咧就係咧用呢個伸縮警棍咧去打佢哋嘅遮啊，而家係。咁咧警方咧係不斷咧有警告佢哋咧唔好超越警方嘅防線㗎。繼續係有警員咧向住咧示威者嘅嗰啲遮咧係用警棍咧係去打佢哋示威者嘅遮。但係咧暫時咧就未。但而家集會人士第一排嘅集會人士咧，同警方相距嘅距離咧，其實係非常之近嘅，大概咧只係幾尺嘅距離啊，係不足2米嘅距離啊。咁而咧，警方咧亦都係不停咧用呢個嘅大聲公咧係呼籲咧佢哋唔好咧再推前啊，同埋咧呼籲佢哋咧唔好咧襲擊警方㗎。咁亦都見到咧，現場有一啲警員咧，剛才就係用警棍啦，係去打過一啲嘅遮啦。咁亦都有一啲嘅警員咧，係即刻咧將即係打到落地下嘅遮咧係帶走㗎。真係快樂少少，好唔該。真係驚啦！係李子琪啊，咁啊見到咧示威人士個人數咧都係好似你咁講啦，比警方多啦。警方仲有啲咩部署咧？暫時咧。剛才所見咧，就係見到咧比較多嘅警員咧，係喺雅蘭中心嗰一段嘅彌敦道嗰度咧，係控制住一啲剛才咧可能係嘗試衝出去馬路嘅一啲嘅集會人士啦，同埋咧將一啲喺本身行人路嘅人咧趕翻上去嘅。咁咧暫時咧就未知道佢哋嗰個部署會點啊，但係咧就佢同頭先咧，即係啲警員咧用警棍咧係去打示威者嘅遮咧，即係事發到而家咧，相信都差唔多1分鐘啦。但係咧暫時都未見咧有大批嘅警員咧係嚟到增援嘅。嗱，咁現場嘅警員咧，暫時咧佢哋係未見到佢哋有舉起一啲警告嘅旗幟啦。咁但係咧，就佢哋全部都係已經咧用一個警棍咧係戒備啦，亦都係咧已經係戴好晒頭盔咁樣噶啦。咁而咧，因為咧喺呢個嘅銀行中心對出啦嘅，亦都有一啲嘅巴士站行人路相對咧係比較窄嘅。咁其實咧已經成條行人路咧已經係堆滿咗咧一啲嘅市民嘅。係李子琪啊，嗱咁咧繼續咧有警察咧係呼籲咧集會人士係唔好再將雜物放出嚟，亦都唔好再襲擊警察嘅。嗱咁可以喺呢個位置咧就可以見到咧集會人士咧佢哋就即係排列咗一啲嘅遮陣啦。咁而嗰個嘅遮陣咧都幾大嘅，即係有幾層嘅遮陣咧係喺度戒備。你都見到咧喺頭排嘅一啲嘅集會人士，其實佢哋都係有一啲人咧就戴咗口罩啦，戴咗眼罩啦，係已經準備。亦都咧見到咧，亦都見到有一啲嘅集會人士咧，佢哋係向警方咧係做一啲手勢咧係挑釁嘅，即係叫，例如係咧指罵一啲嘅警察咁樣。李子琪啊，可唔可以講下呢一班嘅示威人士咧係突破警方防線啦？佢哋嘅訴求係咩咧？喺現場呢度咧，
現場呢度咧，而家咧開始有一啲嘅警員咧嚟到去增援啦。咁咧，警方都係繼續咧要求佢哋去保持冷靜㗎，同埋咧要求佢哋係克制㗎。咁咧，暫時咧都係未見咧佢哋有高舉一啲嘅警告嘅旗幟嘅，暫時都係未見到有嘅。咁咧，而家警方嘅防線咧就由本身嘅一層咧，而家就去開始加翻做咧2、3層嘅防線。我而家喺車。李子琪啊，可唔可以講下示威人士咧，佢哋突破警方防線啦，係有啲咩訴求咧？係嗱，喺成個嘅夜晚嘅期間咧，其實佢哋咧不斷都係有一啲叫口號啦，就係例如咧叫警方去開路，即係喺特別係喺呢一個嘅彌敦道北行線咧，本身係通車嘅嗰一個路段咧，係聽到佢哋咧係叫一啲口號咧，叫警方去開路嘅。咁咧頭先咧都係一路有一啲嘅車輛咧喺呢個彌敦道經過嘅。咁咧喺最早期嘅時候咧係3線都係開通嘅。咁但係後來咧越嚟越多人咧聚集嘅時候咧，無論係喺近雅蘭中心嗰一邊嘅行人路啦，以至係咧彌敦道南行被話做示威區嗰一邊咧，其實都係越嚟越多人聚集嘅。咁所以到後期咧，警方咧就已經喺北行咧嗰3條原本開通嘅行車線裏邊咧，左右兩邊咧都已經係有警方咧喺度咧係戒備啊，去咧防止啲人咧去衝出嚟嘅。咁所以到比較後期嘅時間咧，彌敦道北行線咧只係咧得中間嘅嗰一條行車線咧係開通嘅。咁咧到而家咧又相信咧又係再次係封閉翻啊，因為咧都好一段時間，即係自有呢個集會人士係出咗馬路之後咧，都已經有一段時間咧其實係冇車咧係經過彌敦道嘅南北行線㗎啦。咁而家咧喺呢個銀行中心對出咧，繼續係有一啲嘅集會人士，佢哋繼續咧係以一啲嘅雨傘嘅陣啦嚟到去同警員咧對峙嘅。咁但係咧就佢哋咧係冇乜點嗌口號。喺彌敦道路面嘅人士，警方咧就係不斷咧係要求佢哋保持防線。係李子琪啊，咁現場咧圍觀嘅市民啦，警方有冇嘗試分隔開佢哋咧？現場咧圍觀嘅市民咧，其實佢哋咧係喺呢一個嘅行人路上邊嘅。咁行人路咧係有一啲嘅鐵馬咧將佢哋隔開嘅。換句話講咧，而家咧其實呢個嘅彌敦道南行咧，即係被話做示威區嘅位置咧，咁示威人士係喺裏邊啦。咁而示威區以外嘅範圍咧，咁咧係圍觀嘅人咧係唔可以出嚟嘅。咁暫時咧，而家就有啲警員啦，同埋有一啲嘅傳媒咧，係喺呢一個嘅路段嗰度咧，係觀察住咧全程嘅發展嘅。咁你見到咧，其實咧圍觀嘅市民咧，其實咧係一路咧由彌敦道即係惠豐中心嗰邊嘅彌敦道咧，係一路咧係企滿咗嗰個嘅行人路嘅，一路咧係伸延到咧去到咧近呢一個嘅。去到一個比較遠嘅位置咧，都係見到咧有市民係繼續喺一個嘅行人路上邊咧係圍觀嘅。咁咧而警察咧亦都係咧每隔幾步咧就有一位嘅警員咧係駐守啦，係睇住呢啲嘅行人路啦，係咧防止一啲圍觀嘅人咧係衝出馬路啊。係李子琪。咁而家咧，警員同埋集會人士咧，依然係喺一個對峙嘅狀態，雙方咧暫時都係未有行動嘅。係李子琪。嗱，咁見到咧前排嘅示威人士咧就打開晒啲遮啦，佢哋係咪真係有所防備咁樣咧？
係啦，相信咧係嘅，因為咧佢哋即係根據以往幾日嘅經驗咧，佢哋都係用遮咧去阻擋一啲嘅胡椒噴霧。咁除咗遮之外咧，其實佢哋亦都係帶備咗一啲嘅眼罩啦、一啲嘅口罩啦。有啲人咧就係用一啲嘅頭巾咧係去包住佢哋嘅面部啦咁樣嘅。咁佢哋咧亦都係繼續咧係開住一啲嘅遮，咁咧係形成一個嘅列陣咁樣嘅。咁咧現時咧就係見到咧有一啲前線嘅警員咧，佢哋再次有一啲嘅調配啦，咁就係較剛才嘅警員咧係少咗一啲嘅。不過暫時咧都係雙方咧係未有動作嘅。佢係咪都係開始平靜落嚟咧？其實咧可以話係氣氛係一個僵持嘅狀態啦。因為兩邊其實都冇乜點樣嘅動作，但係咧亦都冇散開嘅意欲啊。咁咧而旁邊圍觀嘅市民咧，亦都係不停咧留意住嗰個嘅情況啦。亦都係唔該晒你，有一啲起哄嘅。係唔該晒你。嗱，我哋聯絡到另一位記者陳亮君㗎，交俾你講講最新嘅進展啦。係黃德南啊！我而家咧亦都係喺呢一個嘅旺角嘅銀行中心對開嘅一段彌敦道嘅行車線嗰度。嗱，其實咧剛才咧就會見到咧，其實而家咧大批嘅警員啦，都係喺呢一個彌敦道嘅行車線上邊咧原本就係仍然咧就係有示威者咧係佔領嘅一條行車線嗰度咧，就係喺度駐守緊嘅。咁因為咧，其實呢一度咧本身咧係呢一班警察咧，其實佢哋之前咧就係有一堆嘅鐵馬喺現場嘅位置。咁示威者咧就將啲鐵馬咧就係逐層咧就係拉走，以拉翻入去咧佢哋自己嗰個集會人群入邊。咁之後咧就開始咧就係向住咧即係警方嘅本身呢個防線去推進。曾經咧有一個時間咧，就係啲示威者咧就係用遮咧就係向住呢個警方咧就係即係篤過去嘅。咁所以咧就警方咧就立即咧就係用佢哋都出動咗警棍啦，就係咧以警棍咧就係去阻止。咁之後咧其實而家咧示威者咧同埋呢一個嘅警方咧嘅嗰個距離咧就好短嘅啫。係陳亮君。見到咧而家咧另外咧喺翻呢一個嘅北行線嘅呢一個位置咧，其實咧都係又有咧一啲嘅人咧係出現行人路嗰度，示威者出咗行人路，見到咧警方咧係再次咧就係舉起咗紅色嘅警告旗，就係話咧若果咧再衝擊警方嘅防線嘅話咧，就會使用武力㗎啦。咁見到咧有啲警員咧亦都係立即咧就係跑咗過去嗰邊增援，亦都有一啲咧本身喺南行線嘅示威者咧爬過石壆去埋咧呢一個嘅北行線嗰個位置咧，就係咧去增援。見到咧而家呢一邊咧就係本身近住亞皆老街嘅位置啊，大批嘅警員啦，包括白黑組咧，佢哋就係而家咧就係向住啱啱咧頭先講到咧就係舉旗紅色旗嘅嗰個位置嗰度去增援。大概咧都有出現去到嗰個位置㗎啦。咁之前咧上一次咧都有舉紅旗嘅時候咧，其實咧警員都有係一度咧係施放到呢一個胡椒噴霧啦。見到咧而家啲警員咧都係唔敢怠慢啊，佢哋全部咧都係跑住去增援嘅。咁呢一條行車線咧本身咧就係可以通車，但係因為而家咁嘅情況咧，都見到咧其實遠處咧有啲巴士咧其實係塞住咗行唔到。咁暫時咧就未知咧幾時咧先至會再開通翻呢一條嘅彌敦道呢一邊嘅行車線就得啦。係陳亮君。咁警方咧係喺凌晨咧就清走亞皆老街示威者一啲嘅障礙物啦，在場嘅示威人士咧係咪不滿，所以咧而家又再衝擊警方防線呢？其實咧由朝早凌晨嘅時候咧，佢哋即係警方清咗佢哋一啲嘅障礙物啦、帳篷啦。令到咧呢一個彌敦道嘅北行線咧就係通翻車之後咧，咁佢哋咧其實一直咧都係曾經有話就係咧有機會嘅話咧
部分嘅示威者咧都話有機會嘅話咧係會咧就係向即係去霸佔翻呢一條嘅行車線。咁咧其實咧自7點鐘咧，其實收工之後咧，越嚟越多人咧就係嚟到再聲援翻呢一批嘅集會人士之後咧，就開始咧就係衝突。之後咧，其實咧係由7點幾到而家咧10點幾咧，其實警方同埋即係示威者咧都多次咧就係有一啲嘅衝突嘅情況㗎啦。咁啊都不滿咧，即係其實警方咧嗰個即係做法嘅啫。咁啊現場咧其實咧示威者咧都係分開兩邊啦。其實北行線同南行線咧，其實兩邊都會有一啲嘅示威者同埋警方對峙嘅情況。係，唔該晒，唔該晒你。好，我哋再交俾李子琪咧講講現場情況啦。係啊，我而家咧就喺彌敦道近登打士街嘅一個路段啊。咁咧剛才咧就係有一啲咧一直都喺呢個行人路上邊圍觀嘅人士咧，佢哋就將咧警方架設喺呢個嘅行車路以及係行人路中間嘅鐵馬咧，係推跌佢啊！咁並且咧隨即咧係有一啲嘅示威人士咧，係將一啲嘅鐵馬咧係拖到去一個好遠嘅位置嗰度啊！咁而家咧喺呢個嘅行人路上邊咧，就係咧再次見到咧有示威人士咧係俾人撳喺地下，係俾警方撳喺地下嗰度咧係制服佢㗎。咁而同一時間咧，喺呢一個彌敦道嘅另一邊咧，都係繼續有人咧嘗試係由呢一個嘅行人路咧係衝出去馬路㗎。而警方咧亦都係不斷咧係用大聲公呼籲在場人士咧保持冷靜㗎。咁可以見到咧，有一啲嘅示威人士咧，佢哋係而家係舉高雙手咧，被警方咧係推進翻咧入去呢個登打士街嗰個嘅方向㗎。咁而咧喺呢一個嘅彌敦道唔同嘅路段咧，而家都係有一啲混亂嘅情況出現啊。李子琪啊，想問下警方而家咧就制服緊嗰一位示威人士咧，佢之前係做咗啲咩行為係會而家俾人制服嘅咧？嗱，剛才咧就係有一批嘅有一啲嘅集會嘅人士咧，佢就係嘗試咧將一啲架設喺行人路同埋馬路中間嘅鐵馬咧係推跌佢，咁跟住咧就有啲人咧係將一啲嘅鐵馬咧拖走嘅，咁咧所以警方咧其實而家喺唔同嘅路段咧都係有制服唔同嘅人士咧係被制服帶走嘅。咁但係至於嗰啲人咧，其實究竟佢哋具體係做咗啲乜嘢嘅動作，因而被制服啊，或者係被帶走咧？咁咧係暫時係未知道㗎。咁而咧，而家喺成條彌敦道咧，都係不斷咧係有一啲圍觀嘅市民啦，係不斷咁樣喺度起哄㗎。咁而警方咧，亦都係咧嘗試將一啲而家仍然喺嗰個路段上面嘅鐵馬咧，係重新組織，係去將一啲嘅圍觀嘅人士咧係去一個嘅指定嘅路段裏邊嘅。好開睇，因為行自己嚟整開啫。李子琪啊，嗱，示威者佔領嘅範圍咧，剛才有幾位嘅被帶走嘅人士咧，係被帶上呢一啲嘅。咁現場嘅氣氛咧，都係幾緊張嘅，因為咧可以見到咧係比較即係喺前排嘅一啲示威人士啦，佢哋都係而家係舉高雙手啦。係，並且咧係叫警方咧係保持冷靜㗎。咁而喺彌敦道嘅北行線咧，即係較早前已經係通咗車嘅嗰條行車線，其實咧圍觀嘅人士咧繼續係喺呢一個嘅行人路上邊。